唔好羨慕人哋嘅成功，嗰啲係人哋靠搏命同埋辛苦換翻嚟嘅。嗱，亦都唔好羨慕人哋嗰啲才華喎，人哋係靠私底下努力換翻嚟嘅。咁咧，我哋更加冇羨慕人哋嘅成熟，因為嗰啲係人哋經歷過滄桑換翻嚟嘅。有啲人咧喺度奔跑，咁有啲人咧就喺度瞓覺，有啲人咧喺度感恩，亦都有啲人咧喺度抱怨。如果你冇躺平嘅命，咁你就一定要企起身，努力咁去奔跑。如果你自己都唔努力，邊個都俾唔到你想要嘅生活。努力係人生嘅態度，實力先啲係人生嘅尊嚴。謙虛且自律，品中做貴人。請你收起相信這晚是結局。聽說太理想的戀愛總不